今日嚟位於廣州龜崗東山口附近嘅東苑酒家食 lunch。呢個酒家呢，就係以食燒鵝而著稱嘅，佢係一間連鎖店，總共有3間喺廣州。咁你坐電梯上去5樓，咁就見到啦。呢度嘅燒鵝呢，佢好巴閉，佢話呢，皮唔脆，你可以退貨，唔賣俾你食。出爐超過45分鐘，唔賣俾你食。所以佢嘅質量呢，完全係有保證嘅。我食過幾次，相當之好食，咁先至再嚟打卡啫。環境唔錯，房間好多，房間可以預訂。大廳呢，就必須要等位啦，冇得預訂嘅。咁佢呢度出品呢，點心大部分係唔錯嘅，好食嘅，放心點。蝦餃好食，嗰個韭菜薄餅，哇，超級好食，個皮薄脆香口，口感好，味道好，值得點，一定要點嚟食。咁其他嘅腸粉啦，呢個春卷啦，鮑汁伊麵啦，都係相當之好。但牛肉球呢，就唔推薦啦，普通可以忽略咗佢，可以唔食啊。咁仲有佢一個燒鵝就必點啦，仲有佢嘅紅燒乳鴿又係好食嘅，有汁。而且皮脆，味道好。咁其他嘅一個點心呢，比如好似一個荔枝球啦，係好食，但係太大個啦，所以呢，你食一個呢就會好漏啦。好啦，我要開掣啦，拜拜。